我覺得咧 Read Out Loud 比賽咧能夠令到小朋友咧對於文字嘅理解咧更加深入啦。透過朗讀咧，小朋友可以喺語調啦、速度上面咧可以有所提升，從而咧令到小朋友對文字嘅理解咧有更加深嘅認識，從而提升佢哋嘅表達能力。我覺得咧呢個比賽能夠推廣到語文嘅藝術啦，學生咧能夠欣賞到文字入邊嘅美，令到咧英文可以從一個學習工具咧升華到一個欣賞藝術嘅一個層次。更加重要嘅係咧，小朋友係可以透過比賽咧提升自信心。我相信咧比賽咧只係一個人生嘅一個成長階段啦。每一個比賽咧，學生咧一定會有唔少嘅得着。咁希望透過比賽咧，小朋友可以慢慢培養到咧對英文學習嘅自信心，同埋咧培養佢哋日後咧對英文嘅學習更有進一步嘅提升。